位觀眾，歡迎收睇 KC 鐵路迷。我之前就整咗一個赤柱站啦，呢個就係唔好意思，咁我呢家就開翻盞燈先，因為我覺得有啲暗。呢家應該會好多嘅。咁呢個就係赤柱站啦，然後咧呢個咧就係部 lift 啦，然後咧不過部 lift 壞咗，因為我想試下整嘅 lift 咧，佢係可以拉過去呢邊，又可以拉過去呢邊嘅。咁 lift 就大致上講完上層，我就唔支持你想點。不過遲啲有個計劃嘅就係，咁呢個計劃就係依家先講，依家唔得閒講住。呢度就係上層月台啦。不過呢個唔係倒式月台嚟嘅，呢個唔係。呢個係入閘機啦，然後下面就都係月台。你唔知各位觀眾有冇發現下面呢度有幾嚿嘢？因為之前係未有呢幾嚿嘢嘅，同埋佢係咁污貼呢個赤柱站，所以我就好驚佢跌。再加上我之前我阿妹整爛咗呢條柱，所以我最近就起翻，咁就大致上講完噶啦。仲有一樣係一定要講嘅，就係後面唔係，仲有留咗廁所未講，對唔住各位觀眾。同埋我最近整咗個 Google Form， 但係我未發布嘅，我遲啲會發布。遲啲我會喺一個留言區度發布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呢度。呢度就係廁所啦，然後呢個係16X16M 個小巴站啦，然後仲有個㗎，去咗邊啊？你去咗唔見咗？係咪俾阿巴威吹走咗？然後呢度就係唔知各位觀眾見唔見到啦？見到呢度就係男洗手間同埋女洗手間，大致上就咁多。同埋車後面特別嘅，最特別我覺得係後面。不過起嚟做咩咧？同埋呢個赤柱站佢係駁住赤柱線1期，同埋呢個東九龍線。仲有呢個機場快線，迪士尼線嘅。咁呢度比較少，講咗咁多，其實一個正題都冇。呢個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嚿嘢啦，就可以喺呢度。其實咧呢度係有嚿嘢係攝喺下面嘅，然後就可以掹出嚟，然後就可以俾啲人落去啦。同埋我攞整呢張嘢嘅時候，呢張本身係廢紙，
同埋呢度佢係寫有個港鐵站名嘅，呢度就係寫住村仔嗰個巴士總站，即係喺圖書館附近，即係正灘隔離，正灘嗰個停車場隔離。但係好對唔住，因為呢個站未起完。我會趁喺呢個暑假起埋佢嘅，咁多位觀眾。呢段片就完啦，咁就記得訂閱 KC 巴士迷同埋進氣交通迷。